噔噔噔，即係食飯嗰啲鐘咧，應該點講？噔噔噔噔噔噔。好啦，咁咧我哋咧時間咧啱啱好咧3:01啦，咁我哋個會議咧正式開始好唔好啊？咁咧就我都先介紹下我自己先。咁我個名咧姓梁嘅，我叫 Vicky，Vicky Vicky。咁咧以往咧從事開美容行業嘅，咁我係一個有牌嘅美容師啦。咁就喺今年嘅3月26號，我就正式咧就接觸到呢一部機啦。咁啊訂咗翻嚟啦，咁啊4月3號送到我屋企啦。咁喺呢段時間咧，我就用咗33日，咁我就成為呢一間公司咧，我哋叫 M1。M1 嘅意思即係話咧全球花紅，我有份分錢啦，我係一個可以攞到公司嘅全球花紅嘅其中一份子啦，我係一星教練。咁用咗33日時間咧，話多又唔係好多嚇，有啲人1個禮拜就已經完成啦。咁又話少咧，又唔係少，有啲2個月先完成到。咁我都算係用得幾好嘅。咁我簡單都分享下今日大家踩緊機嗰個感覺啦。咁我自己咧啱啱買部機翻到去屋企嗰陣時，真係用嘅咧，個感覺係咩啊？我用咗10日。連續用咗10日，每日2次，我咧瘦咗8磅，因為我農曆新年嗰陣時我係137磅，好似個油桶咁。大家見到我啲相咧，可能就會知道啦。咁但係有機會咧，我自己連續踩咗10日之後咧，我瘦咗8磅喎，跟住咧成條腰走翻晒出嚟喎，跟住個個都話：點解你瘦咗咧？頸骨都見到咁好嘅？跟住好多人好奇咁樣咧，都有問我啦。咁所以咧，我就咁就準備開始呢一個咁嘅行業啦、業績啦，咁亦都算係做得幾好啦。咁今日有機會咧，希望透過咧，我哋有好多個領袖啦，同埋好多個伙伴咧，佢哋咧108人去咗邊度啊？中國嘅廈門，冇錯啦，去咗我哋廈門嘅總公司嗰度咧，去遊學團同埋咧考察喎。咁所以咧，香港咧，我哋呢邊咧就比較人少啲，平時就點㗎？哇，爆到咧唔該大家排晒隊係咪啊？咁今日現場咧會有 Anna 同埋 Jarvis 咧會幫我哋手咧維持現場嘅秩序嘅，好唔好啊？咁你可以交俾我哋嗰個場務嘅總管，大內嘅總管，咁佢哋都會協助大家㗎啦。係啦，咁好啦，喺會議期間咧，麻煩大家幫我手咁話，第一樣咧就你哋嘅電話，因為咧可能中途咧驚你哋咧有電話響啦啦啦啦啦啦咁。可能你睇戲都知啦，如果你去戲院睇戲咧，前面嗰個係咁響電話講電話，會唔會 disturb 到你啊？影響咗你啊？都會少少嗰個。咁所以咧，既然我哋咧驚現場咧咁多人一齊聽10幾人一齊咧，咁我哋唔想有電話響影響咧，咁麻煩大家幫我手將佢校做震，好唔好啊？仲輕輕震㗎，定係冇聲㗎？因為我以前做個 call 台咧，我哋叫震機嘅，即係嗰啲震哇，擺喺度嗶嗶嗶嗶嗶嗶嗰啲 call 機咧，係嘛？咁好啦，咁我翻嚟咧，我哋就正式開始今日我哋呢一個説明會，好唔好啊？好啦，第一個我哋睇到呢個圖畫，好，呢個叫做 Holy Life。Holy Life 好多人都問代表咩意思？大家知唔知啊？咁聰明，冇錯啦！呢位靚姐演職嘅話俾我聽啦，就係奧林匹克 Holy Life 啦，係啦。咁原來佢最主要咧，真係喺運動上面咧，幫到好多運動健將咧，而達到一啲效果嘅噃。咁所以咧，我哋就用5環嚇，你見到啦，5環嘅奧林匹克啦。咁公司亦都係啦，奧林健康生活啦，咁可以幫助咧設計一啲咧叫小家電咧，去令到好多唔同嘅朋友用到呢啲小家電而改變佢嘅健康嘅狀況嘅。好啦，咁喺呢度咧，咁我都想好簡單。我今次咧有機會去到其他市場嗰度咧，咁咧我哋其中咧有一啲咧，我哋嘅後台咪有個錢包嘅，一個題外話嚟㗎嚇。咁咧錢包我哋就換啲禮物，咁大家記得喺度賺下錢咯喎，賺下啲分咯喎。咁當你哋賺後台咪有個錢包嘅，有4個錢包㗎嘛，其中一個咧就可以換呢啲小禮物。咩小禮物啊？咁其實咧係一個頸箍。兼且咧可以做 massage 嘅，做運動嘅，咁好舒服嘅。咁第日有機會咧，大家可以試驗下。好啦，題外話講完，咁我哋又翻嚟咯喎。好嗱，睇下幅相啦。咁點解有咁多朋友話呢間奧林公司、奧林生活公司咧，佢可以有咁多唔同類型嘅產品，咁多世界冠軍級嘅人馬咧，成為我哋公司嘅代言人咧，呢個都真係。包括咧世界足球先生啦，Michael James Owen 啦7屆冠軍羽毛球冠軍喺馬來西亞嘅國寶李宗偉先生啦，同埋咧就係中國嘅攀石冠軍。舊年咧2024年咧法國奧運咧咁佢咧就喺攀石嗰個過程裏邊就係可以感受到佢嗰個效果。呢幾位咧鄧麗娟，咁佢哋全部咧都係1級嘅運動員同埋運動家。佢哋係代表嗰個國家，
而成為我哋公司裏邊唔同類型嘅產品嘅代言人，係咪真係有翻咁上下？咁你證明到啊呢間公司佢本身嘅實力好雄厚。好啦，包括李宗偉先生啦，佢係咁多屆嘅，而家佢代表馬來西亞亦都係做羽毛球教練啦。咁甚至乎咧有一套電影叫做《敗者為王》咧，都有講及到李宗偉究竟喺成個羽毛球界裏邊咧，佢獲嗰個生涯啊，係啦。咁以往你知啦，如果打開羽毛球，大家都知㗎，佢同我同一個 generation 嘅。咁好似阿林丹就係我偶像啦，因為鬍鬚仔係咪啊？咁但係咧佢又一齊咧就係同級，但係咧李宗偉咧就更加之點啊！佢贏過無數咁多個獎項，佢代表好啦。喺呢一度咧，佢就成為我哋公司嘅代言人。所以你去到我哋公司唔同嘅地方，包括新加坡啊、馬來西亞咧，你就會見到呢有個1:1嘅紙牌咁高嘅，就係李宗偉。我哋都同佢影咗好多相喎，個紙牌嚇。好啦，而呢一幅相咧，大家可以見到咧，就係佢哋咧就係簽約儀式啦。咁裏邊咧，我哋幾位嘅老闆啦，同埋負責人咧，都喺呢一度啦。咁其中咧，李宗偉就係中間呢一位先生啦，係咪啊？好啦，但係咧，如果認真睇嘅話，咦？點解隔離另外有一個又咁似樣嘅？原來佢個孖生細佬，係啦，兩個好似樣嘅，係啦。咁咧就一齊咧有出席咧我哋嘅簽約儀式，咁亦都成為我哋公司嘅產品嘅代言人。咁有一張咧 certificate 啦。咁所以如果你有睇過佢個廣告片咧，就係我用過，真的好，係咪啊？好，我哋先俾大家欣賞下呢一條短片嚇，幾分鐘嘅網上廣告短片。第一，咁而家成為國家級教練啦，咁佢都係負責啲羽毛球啦。咁翻到屋企攰攰地就真係睇啦，你呢個腳咧肯定好多戰績啊，受過傷。我是李宗偉，用過，真的好，係咪啊？呢個咧就係佢嘅30秒嘅廣告啦。咁好多咧。大家都明白到留意啦。咁如果一個國家級嘅代言人嘅話咧，其實咧唔容易，我哋可以邀請到，唔係話你肯俾錢請佢，佢就會肯做你嘅產品代言人。首要條件就係你嗰個產品真係要好安全、有效，同埋咧發揮到嗰個能力，同埋做到嗰個真係用家嗰個效果。咁嗰個國家嘅政府咧，先至會俾你咧選佢哋國家級嘅運動員成為佢哋嘅代言人嘅喎。好啦，呢一位我相信咧都好多人認識嘅就係歐雲，我哋係叫歐雲仔，係咪啊？歐雲仔同阿碧咸係同期一齊咧踢波，一齊好多足球嘅活動，係啦。咁我睇下呢個 PowerPoint 可唔可以出晒咁多個文字先嚇？好，因為呢個係新版嚟嘅，所以咧我都想睇下得唔得嚇。好，得啦，咁呢個掣就得啦。好，咁大家隔離嗰個就應該好多人都認識㗎啦，係咪啊？因為係人都覺得係靚仔嗰個咧，就係碧咸係嘛？係啦，碧咸。咁碧咸同阿歐雲咧曾經一齊咧就效力曼聯㗎嘛，係咪？雖然我唔係好睇，但我老公睇啊嘛，咁所以我因為佢睇咧，我都好成日都睇到啦。咁佢參與過好多賽事啦，而歐雲最出名咧就係當年佢得18歲。就係全個英格蘭個球隊裏邊最年輕，就已經代表英格蘭出場一齊去踢呢個世界盃嘅。咁所以咧喺世界級嚟講咧，以歐雲咧喺2001年咧嗰時只係得22歲，佢已經可以攞到咧世界足球先生嘅名銜咧，真係唔簡單。咁當然咧同佢同級可以攞到世界足球先生嘅，包括有朗拿度啦，同埋阿斯朗啦。同埋呢個仲有邊個？係啦，美斯，美斯就有少少可惜咗啦，係咪啊？咁呢幾個咧足球先生咧都係世界級有名嘅喎。你諗下，如果歐雲可以成為我哋嘅產品嘅代言人，你話係咪唔簡單啊？咁佢代言我哋咩產品咧？就係一個我哋叫做 G1 一個眼機。可能大家有冇人感受過眼機呢一樣嘢啊？有嘅可唔可以舉下手啊？感受過嘅？咁少人啊？有喎，而家有冇人想試下？想試下未啊？好，我私伙都攞埋出嚟。
嚇嗱，一個眼機佢係咁樣嘅袋住嚇，咁咧我已經清潔乾淨啦，有兩個舉手，咁咧叉緊電嗰個咧我唔知邊個啊，我哋安排下。好嗱，一個女士係啦，一個男士，咁嗱男士先生咧邊個先？你先係咪？好嗱揾人幫佢教佢點用。咁呢位先生係啦，哇你咁白淨嘅，哇你真係好少見到啲男士咁白淨嘅喎，係咪啊？你幫下手，你幫下手。好啦，你調轉咗喎，呢位女士係啦，呢位靚女要揾人幫我去。好嗱，我好想你哋真係感受下，15分鐘嘅啫。喺你嘅右手邊嗰度咧，嗰個標誌，我哋公司嘅招牌嗰度咧有粒掣開關掣，咁咧就只要開着咗，就有綠色燈着住嘅，咁着住咧你就可以戴上個眼上面啦，後面有個魔術貼，咁你就可以感受下呢一個眼機對你個好處啦。咁點解好咧？我想問下香港你多唔多人戴眼鏡啊？好多係咪啊？我哋眼有冇一啲眼嘅問題啊？可能都有喎，係咪啊？可能我哋有機會青光眼啦，甚至乎飛蚊啦、遠視啦、近視啦、老花啦，都有機會係咪啊？咁原來呢啲眼嘅問題咧，喺香港嚟講咧，我哋係屬於好早已經出現嘅問題，即係話香港人睇手機或者夜晚晚睇手機，或者不停咁樣睇電視，都會令到我哋嘅眼嘅退化提早，係咪啊？以前啲人咧，我成日講話50、60歲先有眼嘅問題，而家咧幾歲就已經戴眼鏡啦？你見唔見到啊？係咪啊？好快就已經有啲眼嘅問題。咁而歐雲咧，呢位先歐雲咧，佢好特別，因為咧喺之前咧有人送咗一個眼機俾佢個仔用，佢個仔用得好好。由於因為用得咁好，所以佢點啊？揾我哋公司 Only Life 就建議自己成為我哋呢個產品嘅代言人，因而咁樣就成為咗我哋嘅產品代言人，因為佢認為用得好啊。咁所以喺咁嘅過程裏邊咧，好啦，仲有幾好，我想停咗佢睇下點樣都先，因為我都係新機下呢個，好啦。咁所以咧，大家要明白一樣嘢，原來眼對我哋好重要。請問大家咧？有冇發覺咧？最近咧，你睇手機睇到會有咩感覺啊？眼朦朦地啦 ，focus 唔到啦，係咪啊？睇嘢嗰陣時，硬係要碌來碌去啦。眼裏邊出咗一點點咯，哇！呢個論盡啲喎，係啦。嗱，因為點解咧？我有啲心得嘅，因為我自己起碼做咗3次眼嘅手術㗎啦，咁都幾多下嘅，包括 LASIK 減近視。我哋全家咧都係深近視，因為媽咪過千度近視嘅，咁我哋好早即係貪靚啦，咁好早已經做減近視。咁第二咧就係做過白內障左眼，咁第三咧就係做過淚管閉塞。我自己，咁我眼嘅問題好多，所以咧我差唔多咧第一時間咧，我一定要快啲，我要知道個眼機有咩好處，對我有咩幫助，我想快啲可以用好佢，咁而去選擇呢個眼機嘅。好啦，呢條片咧講眼機咧講得少啲，好咁個口述啦。好啦，咁呢個眼機咧最主要有 PMF 啦。如果我哋有個磁石嘅話咧，我哋放喺嗰個我哋嘅 label 嘅側邊咧，咁佢就會個磁石會震，咁我哋就 feel 到佢有呢個 PMF 咯。咁而嗰個過程裏邊咧，佢有舒緩啦、運動啦，而眼睛咧好重要咧。你有冇留意啊？如果我哋要做按摩，係咪要咁樣㗎？係啊，咁就可以幫助我哋眼球呢個位，係啦，呢啲穴位咧好重要，撳住個眉骨上面咧，係幫助我哋嘅眼咧去清睇食嘢清啲㗎。每次你只要用完15分鐘呢個眼機，當你除低眨下隻眼，你就會 feel 到咩啊？第一，哇，點解光猛咗咁多嘅？我覺得係光猛咗。第二，你會望住某一啲嘢，例如我哋前面塊玻璃有啲嗰啲我哋測試眼嗰個度數啊，好唔好啊，向邊度啊？你會發覺點解可以睇多一行嘅？哇，好重要喎！原來佢真係可以做到咩啊？改善眼嘅問題，係咪啊？咁所以用15分鐘就咁好啦，咁何樂而不為啊？好啦，咁第三個我哋個國家級嘅代言人咧就係鄧麗娟我哋個攀石高手。咁佢咧就做代言人，我哋嘅咩咧就係 P90+ 呢個產品啦。
好，等我睇下先嚇。好，呢度有條片，咁我哋可以睇一睇，係啦。呢一邊紅色衫嗰個就係阿鄧麗娟啦。當日咧即係舊年嚇喺法國奧林匹克法國係啦，佢哋咧就係呢個攀石比賽，佢就贏咗銀牌。咁而過往而家由舊年到而家咧，已經累積咗咁多個比賽咧，佢已經成為世界冠軍級啦。我想問下咧，做運動員咧，一日要做幾多次練習啊？不停喎。不停，一日要做幾多個鐘頭嘅練習啊？2個鐘得唔得？6個鐘。未必得。奧運金牌、奧運選手參賽，所以一日8個鐘以上，全部都係做不停咁做唔同嘅運動。你話對佢個身體嘅機能啊、骨骼啊、肌肉啊，你話重唔重啊？負荷？所以我哋成日好需要做一啲物理治療去減輕佢嗰個痛楚，而其中一樣嘢咧，我哋嘅肌咧就可以幫助到呢一樣嘢啦。好，呢個都講咗啦，係咪？好快啲嘅，好，因為咧我呢個機咧都要識撳先啦，係啦，好，再嚟，好，咁佢咧喺今年嘅新年嗰陣時候咧，幫我哋錄咗條片嘅喎，不過咧透過手機咧，大家可以慢慢睇下。咁你諗下啦，一個咁叻嘅人，佢幫我哋做代言人，講及到呢個機對佢個好處，你話係咪好重要啊？非常重要啊！好啦，講我聽點樣可以 short cut 佢先嚇。好啦，好撳啲板。好啦，咁喺而家你以下嘅片段裏邊咧，就係講及到咧我哋唔同公司嘅 office 啦。好，我簡單介紹下，好似呢一個我哋嘅公司嘅總部咧就喺新加坡。咁啱啱咧喺今年5月24號，咁我哋就去到新加坡總公司咧去參觀，同埋咧因為係一個咧獎勵計劃 incentive 啊，咁所以咧公司就安排咗我哋咧就好多朋友，有幾多個？好似超過150人，就出席呢一個新加坡總公司裏邊嗰個活動喎，去咗4日，咁好開心，因為有150人都係我哋自己人，係咪？一齊玩一齊開心。咁去完新加坡咧，我就有機會咧又飛咗去邊度咧？馬來西亞。去到馬來西亞嘅公司個分公司嗰度，我哋又去參觀馬來西亞分公司喎。咁馬來西亞分公司咧，都係好靚好大，佢有2層嘅。下邊嗰層係愛嚟招呼朋友啊，上面嗰層愛嚟踩機嘅。咁當我哋踩機嗰陣時候咧，你知啦，咁多人係唔喺香港冇得踩嘅話，哇！一去到馬來西亞公司點啊？因為第一時間，哇！梗係踩翻舊本先啦，咁都係一轉嘅啫。咁喺踩嗰個過程裏邊咧，咁就我哋遇到一對日本人。咁而家好叻㗎啦！嗰對日本後生仔咧、後生仔女咧都衝上嚟咧，自己走埋去踩機喎，幾醒目啊！咁所以咧，其實而家呢個品牌咧已經去到世界唔同嘅角落嘅地方嗰個位置嗰度。咁除咗馬來西亞公司啦，咁亦都有泰國嘅分公司啦、印尼嘅分公司啦，甚至香港我哋荃灣Plaza 88嘅分公司啦，亦都好重要啦！就係我哋今次有108位好漢。就去到咧廈門雲端總部裏邊有2層嘅，一層就係地下我哋個雲端總部啦，就可以提貨啦，咁同埋攞資訊啦。咁另外一方面咧，就係喺29樓一個大場裏邊33000尺嘅地方裏邊咧，就係上堂同埋學習喎。好啦，咁兼且咧係啦，等我介紹下先嚇，係啦。咁喺唔同嘅地方咧，唔同嘅國家咧，已經咧注入咗咧，我哋公司不但止有134個國家同埋地區咧有落地嘅 office 之外咧，亦都有我哋嘅全倉庫喎。咁可以去到咧就係提貨啊。咁而家咧有條小片咧就可以帶大家去參觀下新加坡公司 office 嘅地方啦。好，大家去欣賞下。好靚嘅都係，好有格調嘅。咁你留意啦，呢間公司係以咩顏色為主啊？墨綠色係咪啊？綠色啊，墨綠色，全部都係希望大家可以咧望遠嘢，綠色對我哋眼睛有好處，乾淨係咪啊？係啦，咁呢個就係新加坡個 office 啦。最特別呢埲牆喎，咁呢埲牆咧就係將我哋過往可以攞到嘅專利同埋認可嘅認證咧，將佢做成牌掛晒上埲牆度。我哋而家總共超過840個，
專利、品牌同埋 certificate 擺晒出嚟。咁呢個過程裏邊咧，就係我哋上台嗰個上堂嗰個地方啦。好啦，跟住咧，好啦，睇下點撳先。好，新加坡大家參觀咗啦，咁呢個咧就係廈門啦，廈門鼎豐財富中心28樓。咁有機會我喺5月中咧我都去過我哋呢個廈門嘅總部啦。咁廈門嘅總部咧一樣好靚嘅喎，大家想唔想參觀下？好似咧蘋果店啊！嗱，一係啦，我哋將啲 certificate 咧就係全部咧就係做晒。擺晒喺埲牆度掛起晒。咁如果有啲朋友話喂，我仲想知清楚啲喎，好，我哋呢度放咗2本，你哋全部咧都可以喺呢度咧睇一睇，係啦，唔係最 update， 因為日日都有啲最 update 嘅，咁我哋咧將嗰啲證書咧擺晒喺度噶啦。好啦，哇，一個落地玻璃好靚嘅，擺晒啲機啦，係咪啊？可以俾大家去踩啦，有好靚嘅玻璃櫃啦，咁啊亦都有唔同嘅擺好咗個環境俾大家去欣賞啦。有會議室啦，咁我哋喺度咧就同阿 Brian 傾偈啦，咁亦都隔離呢間房，我哋嗰日咧就 join 咗日本團，日本總共都有100位領袖咧去到廈門呢度啦，咁全部咧都超過差唔多60歲，即係話大家在呢度咧都係後生細仔，因為喺日本嗰班咧 leader 咧佢全部都70歲啊、80歲啊、90歲都有啊，真係唔簡單啊！所以咧呢個行業咧有冇話分年紀限制嘅？真係冇㗎喎。好啦，又嚟啦，睇多次唔好啦嚇，咁我哋飛咗去先嚇。好啦，咁我哋跟住再落嚟咧就睇呢個啦。呢個咧就係香港嘅 office 啦，咁啊有機會咧大家咧都會喺荃灣咧呢個 Plaza 88見識過啦。好，翻嚟啦嚇，未來咧公司準備會落地嘅地方就係包括日本、韓國同埋呢個美國嘅喎。係啦，咁正式設寫字樓啦。咁而呢一個咧就係大阪嘅辦事處。咁呢個咧就唔係公司啦，呢個就真係我哋團隊私人咧安排咗咧喺呢個大阪嘅地方裏邊咧，就整咗一個落地玻璃個 office， 係咪都係好靚咧？好啦，再落嚟咯喎，我哋認真啲睇下究竟咧有啲咩望下先。OK， 好啦，呢個咧係大機夠鐘響嗰個時間嚟嘅。好。呢一間公司，今日為止我哋最 update 嘅，我哋總共有864張嘅專利證書，係啦，咁有咁多個品牌，咁多個產品，我哋都攞咗唔同嘅證書，咁大家係咪用得安心啊？唔單止，我哋喺世界各地嘅話，總共有143個國家同埋地區都可以發貨，咁係咪大家都可以安心啊？可能咧只係幾日嘅時間你就收到貨啦。好，每一個月單月營業額超過5000萬美金，即係大約4億港幣。咁呢個數目簡唔簡單啊？真係唔簡單。即係話每一日，我講緊每一日啦，我哋賣呢部機出去㗎 P90呢部機出去，可能每一日超過1000部啊！喺世界各地唔同嘅地方，係咪啊？好啦，新加坡 office 嘅 certificate 啦嚇，嗰啲證書啦，馬來西亞啦，我哋2個地方都去過啦。好。再落嚟咧，我哋希望可以講一講咧，關於呢一個我哋 P90 泰克茲兆能儀呢部機啦。咁而泰克茲兆能儀呢部機咧，係我哋公司即係第一個全面嘅產品推出嚟市場啦。佢係一個脈衝電磁場，向細胞提供有益、增進我哋健康電磁頻率嘅，而啟動到我哋嘅細胞，可以令到我哋嘅氧氣萃取啦，同埋咧就係增加我哋身體嘅機能嘅治癒能力。咁好多人就話啦。點解我哋呢樣又可以好翻，嗰樣又可以處理到？又話眼啊，又話頸啊，又話腰啊咁，點解咁多地方都咁容易可以因為踩機可以好翻呢？我想問下，如果佢嗰個治癒能力、修補作用可以幫助到，係咪先至係最實際啊？冇錯。好啦，我想問下大家，如果平時我哋真係受傷，有表面嘅受傷，例如唔小心我俾個刀片界一下，咁我哋係咪見到有流血啊？咁佢點樣先可以好翻啊？個皮膚，我哋個皮膚裏邊啊，血管裏邊有3樣嘢係咪啊？紅血球、白血球同埋血小板，邊樣可以幫我哋修補啊？血小板啊，係咪啊？血小板幫我哋咧去做呢個結焦啊，
咁我哋咪好翻咯，係咪啊？當然擺喺身體裏邊都係我哋打仗嘅，係咪啊？咁而結晶咧就係靠呢個血小板，咁所以其實我哋身體要好翻，佢有一個機制可以自己去修補。而呢部機就可以幫助，因為佢個電池嘅頻率咧好適合人類用，而可以幫助我哋自己修補。例如我哋有邊度唔舒服嘅話咧，佢自動去修補，係咪最理想啊？咁即係話你只要用隻腳墊上去踩半個鐘嘅話咧，每日2次咧，你就可以發揮到最強嘅效果。哇！咁呢個真係不得了啦〜好，如果要俾大家認識嘅話咧，呢部機哇喺逐頁出嚟，好嚟，好咁你留意啦。咁如果呢部機嘅話咧，成部機嗰個設計或者運作係點樣嘅咧？佢係瑞典研發嘅，嗰個德國工廠裏邊咧就提供電路嘅設計啦、核心元件嘅加工。好啦，日本嘅晶片同埋日本嘅稀土原料，再加中國嘅組裝，咁就成為一個 P90呢部機嘅設計出嚟啦。好啦，咁唔同嘅人咧，透過呢個 P90咧，發揮到咩作用咯？而每一個機啦嚇，我哋咧都係透過 PEMF 脈衝電磁場，同埋咧就係聚焦嘅鈦克茲，我哋讀鈦克茲啦嚇。咁咧就係呢兩樣嘢加埋喺一部機裏邊，即係雙重雙倍兩個功能。當然市面上有冇呢啲機啊？都有嘅。咁但係可以將兩樣嘅技術擺埋一齊，合二為一嘅話咧，而發揮雙倍嘅功效咧，就暫時就真係得一部啦。好，咁至於咧脈衝電磁場對我哋身體嘅好處，因為咧佢可以將高度嘅能量去轉移啦，喺到我哋嘅身體唔同嘅位置啦，由呢個熱量咧由內到外啦，促進新陳代謝啦，細胞同埋佢哋可以互相嘅作用啦，激發細胞嘅免疫力啦。係嘛？甚至乎可以穿透我哋嘅皮膚啦，去焗血，產生咧協同共振，改善微血管啦，係嘛？咁呢啲其實全部都係好好，而最重要係安全。點解咁講咧？最近咪有一個新聞嘅，都差唔多幾個禮拜前啦，有啲朋友仔膝頭哥唔好去做中醫針灸，最後出咗咩事啊？哎呀，消毒得唔夠乾淨，因為針灸喎，嗰支針咧入邊度㗎？入皮膚入血啊！咁所以咧就因為咁樣感染咗要鋸，係咪好可惜啊？好可惜，係啦。但係請問聲，你呢部機使唔使入侵性㗎？絕對冇入侵性，你擺隻腳上去就得啦，係咪好安全啊？最多熱啲啫，係咪？一熱咪縮咯，係咪啊？咁就冇事㗎啦，係嘛？好安全，係咪啊？咁所以咧，如果又安全又有效，好啦，我哋睇下咯喎，仲可以一部機可以用幾耐？有成日都有人問㗎，一部機請問可以用幾耐啊？咁專家話咗俾佢聽啦，咁研發嗰個話俾佢聽啦，大約用4萬次。咁如果你一家4口，一日踩2次，都可以踩10幾年。咁你計數，如果你買一部機，美金1000蚊，大約7800蚊港幣，你除翻10年，即係每一年幾錢啊？780蚊。咁780蚊，除翻開365日，每日幾多蚊啊？2蚊。請問聲2蚊可以保障到全家嘅身體健康各樣嘢，好唔好啊？算唔算好經濟啊？哇！真係實在太經濟啦，我哋覺得係咪啊？好啦，翻嚟我哋又講下呢個太空人啦嚇，NASA 嘅太空人。咁咧大家都明白啦，你睇過好多影片啦，尤其是最近呢幾年啦，中國啦將火箭上太空啦，好多太空人落到嚟地球嘅話咧，佢哋都要俾人擺上張凳度抱起嘅喎。原來咧，當太空人上到太空3個月至6個月嘅時間嘅生活嘅話咧，當佢離開咗地球，就完全冇咗咩啊？地心吸力。原來因為咁樣嘅話咧，佢就會身體缺乏一啲電池啊。因為咁樣咧，佢就會令到佢有骨質疏鬆、肌肉萎縮、容易疲勞、疲態啦，同埋血液循環唔好，甚至乎情緒咧，佢會有抑鬱㗎。咁亦都因為真係咁樣嘅話咧，好多太空人翻到嚟地球咧，佢哋要做一啲點啊？入艙去再調理個身體㗎。而 PEMF 呢個技術咧，就喺當年嘅1969年，美國咧我哋叫宇航局啦，即係4太空總局啦，佢哋就為咗太空人要恢復翻佢哋嘅健康而研究到PEMF 好重要嘅，可以咧改善翻佢個問題咧，令到佢骨質流失啦，同埋肌肉萎縮呢個問題咧去改善嘅，咁就設計咗呢一樣嘢啦。而喺咁多個報告裏邊咧，好多唔同個科學嘅研究啦，出咗好多論文啦。如果你上網睇咧，超過1萬份嘅。
咁我咁啱咧，琴日有位就早2日有位阿姨嚟到啦，咁佢咧真係好勤力喎，幫我哋咧，哇上網咧 search 好多，呢個咧我哋揾咗啦，好多 PMF 嘅功能啊，好好噶，就可以對呢樣好啦，對嗰樣好啦，我哋都未講啫，佢就話我已經知道啲咩好咩好咩好，幾叻啊，係嘛？咁所以咧，佢真係可以好容易就揾到噶啦。咁 PMF 可以對一啲創傷修復嘅個功能去改善啦，骨質疏鬆嘅改善啦。好多神經系統嘅問題，包括腦中風、帕金遜可以改善。記住，我哋唔係去醫佢，不過我哋一定可以改善到佢，係咪啊？因為呢啲全部嘅技術同埋能力咧，已經喺唔同嘅醫院啊，或者係療養啊，或者係嗰啲做物理治療嘅地方咧，佢哋都用緊㗎啦。甚至乎骨關節炎啦，或者骨損傷咗啦、缺損咗啦，甚至乎脫髮啦，可以幫助無良再生嘅喎。糖尿病引發嘅併發症啦，或者一啲改善微血管循環嘅啦，促進血管嘅再生啦，令到我哋嘅心臟腦血管嘅疾病可以改善啦，同埋咧幫助我哋一啲癌細胞咧可以去點啊去處理。咁好唔好啊？好似幾好喎！咁你如果真係遇到呢啲問題，你想食藥打針去改善啦，定係如果有機會可以因為坐機而減低呢啲問題，唔好咁快發生，或者喺你身上嘅話，會唔會咁樣好啲啊？係咪預防勝於治療啊？好啦，當然我頭先都提過啦，我就最開心啦，因為咧我就係受益者啦，我就係因為減肥減重咧，令到我吸引咗好多朋友咧。咁我頭先啱啱一開場我都有講啦，我自己就係啦，我用咗呢部機連續用咗10日之後，我瘦咗8磅，哇，幾開心啊！嗱，講真，我係不停咁流汗跟住排垃圾污糟嘢大啊小啊，跟住屁都會放嘅。嗱，唔好介意，因為咧呢個係生理現象嚟㗎咁我自己就係啦，踩咗機一踩完機之後，哇，點解會不停咁放屁？一放到我都覺得有少少尷尬，係咪啊？咁跟住咧就會去廁所，大啦細啦。當你去廁所嗰時，你會聞到你自己嗰啲咧大小二便咧有少少味嘅。雖然我冇食，即係我唔係中意食西藥嗰啲人，但係咧你會發覺身體裏邊咧有啲垃圾咧真係排咗出嚟，咁好唔好啊？話明係垃圾，哇！梗係你想擺喺裏邊啦，定係拎佢出嚟啊？梗係拎佢出嚟啦，係咪？佢排到喎，咁所以我咪瘦咯。我係濕晒㗎，我係做呢啲機嗰啲咧，當然啦，我喺屋企做啦嚇。喺做嗰陣時候咧，我就比較進取啲，進取到點啊？梗係唔係用5度6度啦，梗係用啲7、8、9、10度啦，係咪啊？既然佢設計可以10度，你話可唔可以用10度啊？當然可以啦，不過你唔好用咁耐。我啫嚇，最好咧就係逐度上啦。跟住如果你用10度都好啦，試下嘅感覺落翻嚟9度啊、8度啊、7度咁樣，咁就好好啦。嗱，講明在先，嚟多次，講明在先，咩意思咧？就係話，如果你哋要踩高嘅度數，唔該你一定要有水，因為點解咧？以往我做得好足嘅，我一定咧準備大水壺喺我隔離，我先踩嘅。2日前我就失手啦，我都踩喺屋企踩，夜晚黑沖完涼咪踩咯。但我唔記得咗擺大樽水喺個隔離，我成個過程30分鐘裏邊冇飲過一滴水發生咩事啊？嗰晚都瞓到，第二朝起身個頭赤到咧爆炸咁，跟住點啊？嘔。其實都我哋聽過好多伙伴咧，佢哋都有話俾我哋聽咧，真係會咁樣㗎。當你踩機嗰時唔夠水嘅話咧，第二日咧可能你會頭赤啊，有啲唔舒服嘅狀態，我哋叫好轉反應。跟住咧嗰日咧個胃好頂住，冇辦法之就嘔啦。飲咗杯飲品啫，咁就嘔晒出嚟啦。但係嘔完之後舒服晒，扎扎跳都得啦。咁所以咧喺咁個過程裏邊咧，我哋要留意啦。如果你哋真係要踩機而需要效果好嘅話咧，你一定要飲水，係水喎，唔係果汁，唔係可樂。好似現場嘅朋友，我哋只會俾你踩幾多度啊？5度，唔好介意，我哋只能夠俾你踩5度，因為我唔想你踩真係嘔啊！係啊，因為嘔冇人清潔啊，係咪啊？咁所以咧，你可以翻屋企買咗部機翻屋企，又唔踩唔嬲。但係咧喺現場咧，只能夠俾你有個感覺就得啦，好唔好啊？好 OK， 好翻嚟呢度。
我哋又繼續咯噃嚇。好，咁喺市場上面咧，其實有好多物理治療嘅公司咧，佢哋都係有用 EMF 呢個樣嘢嘅。咁佢哋會好似好大型咁樣啦，咁啊一個人瞓喺度咧，佢就推入去咧做治療。佢哋真係醫藥級嘅治療，呢個係真嘅醫藥級。好啦，但係我想問下，如果咁大部機，幾十萬、過百萬嘅機，我哋濃縮咁細部，你一企嘅梳化底嗰度就可以點啊？隨時攞出嚟踩。但係留意喎，如果我真係要踩，可唔可以連續咁踩㗎？唔得，最少要隔幾多個鐘啊？哎呀，太叻啦！大家都4個鐘，係啦。你唔好一陣4個字之後又踩一次咁，真係唔得㗎，over快啊！你身體未消耗到咧，細胞未好攰之下，你搞到佢咁樣咧唔得㗎嚇。4個鐘，咁所以一日其實止唔止踩2次啊？都唔止嘅，不過你就唔好咁進取啦嚇。咁啊 best 嗰陣最好就4個鐘咁踩啦，係啦，咁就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喎。家用版又安全又企理，咁好唔好啊？梗係好啦，係咪啊？仲有啊，你知唔知出去踩一次，唔係出去做一次呢啲治療要幾錢啊？喺外國講緊美金嚇，講緊美金一次幾錢啊？100-200蚊美金，1000零2000蚊嘅閒閒地。咁喺我哋而家屋企咧，一日咧2蚊。你4個人踩2次，一日都係2蚊，咁好合乎經濟原則係咪啊？好啦，就等於好似我哋嘅身體裏邊嘅細胞咁，佢要做充電嘅作用，咁可以令到我哋身體嘅能量咪可以好強咯。咁我自己係嘅，如果我夜晚踩完機之後咧，第二朝起身咧，個精神咧真係唔同啲㗎。你有冇見過好多人咧起身之後攰賴賴啊？或者好似而家聽會瞓覺啊，會中眼瞓啊？嚇，好普遍啦，係咪啊？你明白嘅、理解嘅，你踩完機之後咧，你發覺你個狀態 very good 㗎，咁你就感受下咯喎。第日有機會係嘛？跟住記得飲水喎嚇。好啦，但我有個秘訣喎。嗱，如果你哋想個效果再好啲，你飲嘅唔好淨係水，補抗力、電解水啊，補抗力。嗱，自己試下咯喎，試完話我知咯喎嚇。補抗力，好，翻返嚟呢度 P90。好啦 ，P90 呢部機透過我哋腳底嘅穴位嘅傳送，因為你知啦，我哋嘅心5臟6腑喺個腳底反映晒出嚟噶嘛。透過我哋嘅腳底嘅傳送嘅穴位傳送，去到我哋全身裏邊，你諗下個效果幾好咧？平時有冇俾人去腳底按摩啊？有試下啦。你想得到咩效果啊？好痛定舒服啊？佢通常好痛先，跟住先慢慢舒服啊，係咪啊？係啊，咁但係呢部機咧坐上去，你唔覺咁樣？咦，做完啦？因為細機係冇下欄響噶嘛，係咪啊？咁你做完咗之後就已經有效果，咁點解何樂而不為咧？甚至乎咧喺 FDA 美國食品藥品管制局裏邊咧，已經咧俾咗好多唔同嘅功效嘅確認，我哋睇到1979年點樣可以幫助骨折愈合，1998年點樣令到失禁啊同埋肌肉收縮嘅人啊可以得到啲刺激，2004年融合到風險最高嘅咩頸椎融合一個治療，好啦，06年抑鬱焦慮，11年腦癌，咁我哋唔好咁誇張，唔好咁誇張。幫助可能令到我哋舒緩啲問題，或者減輕嗰個復發率啊，或者減輕嗰個產生嘅問題，係咪更加好啊？甚至有好多書籍咧有提及到咧血液循環咧，如果做得好嘅話，對我哋身體有幾大嘅幫助。大家都可能知道㗎啦。如果我哋身體個體温啊高1度啊，由30，我哋幾多度係發燒啊？36.4度係正常係嘛？咁只要多少少就發燒。發燒嘅功能為咗咩啊？提高免疫力。原來喺身體我哋嘅高一個溫度一度就已經令到我哋嘅免疫力提升5至6倍。咦？咁即係話隔離傷風鼻塞打乞嗤，你就點啊？起碼減低咗呢個問題係嘛？冇咁容易俾人傳染。上過飛機未？上過飛機搭飛機嚇，哇！前面嗰個係咁乞嗤，你會有咩現象啊？揾口罩係咪啊？係啊！我自己好似上年聖誕唔係上年10月我去新加坡嗰陣時係啦，我後邊嗰個人打乞嗤。我就中咗招啦，中咗乜嘢啊 ？Covid，第2次，哇！一下失策咗，我就唔記得戴口罩上飛機，後邊都係咁喺度肥啲肥嘅咧，我冇得走啊！咁點知落新加坡落地，我就已經染咗 Covid 啦。成個過程裏邊雖然唔係話好辛苦，因為第2次中啊嘛，但係都唔好啊，係咪？所以如果你個免疫力好，係咪可以幫你手啊？好啦。至於我哋呢啲係電子產品係咪啊？咁所以一定要好多高級
標準國際認證嘅。咁例如 CE 啦、CB 啦，好多歐盟嘅認證啊，唔同世界各地嘅認證啊，因為大家都想安全噶嘛。你諗下公司老闆係咪更加想呢隻產品安全啊？咁所以佢係咪要攞到全球唔同國家嘅認證，佢都要擺晒落去啊？咁又係啊，咁咪安全咯，可以一部機全世界都可以點啊？符合而用到咯。咁所以咧，佢淨係申請呢啲認證啊，已經用咗好多錢同埋好多嘅證書，即要做咗好多嘢先可以攞到呢啲咁樣嘅認證。同埋裏面要求嘅資訊，好啦，呢本書就喺廈門嘅。廈門咧呢度有個 file， 佢就係將咧唔同嘅證書咧，佢就做晒出嚟俾啲人咧，即係有啲人係比較有要求睇清楚噶嘛。咁呢度就可以喺好容易咧，就睇到每一份嘅 test report， 我哋印晒喺度俾啲人咧可以隨時睇嘅。咁當然香港都有，不過香港就簡單啲，我哋就副本擺咗喺度，咁大家都可以參考下嘅。好啦。我想睇下點樣可以快啲先啊！由你我中意。好，頭先我都提到啦，就喺直到上年嘅12月。我哋咧已經將全球143個國家同埋地區已經可以發貨㗎啦，咁所以大家咧好快就會收到你嘅產品啦。好啦，但係有啲朋友仔咧，佢哋都會講啊，嚇梁小姐，你呢部機我喺某某網站上面都見過咧，同款㗎，有冇見過啊？係某啲網站上面咧有得賣㗎，我去淘寶望過。咩 P90 啊 P95， 我哋公司冇呢隻 model 啊嚇，甚至乎咩新即係同款啊，佢講明係同款，因為佢如果話一樣嘅話咧，佢就商品説明條例就叉出去㗎啦，係咪啊？但係咧佢只能講同款，同款即係咪同樣啊？同款同同樣同唔同啊？梗唔同啦。今時今日大家係想買健康定係買平啊？健康。買健康你會唔會買呢啲貨啊？因為點解啊？如果你真係有心入去睇嘅話，第一個殼好似拔功能咧，記唔記得頭先我講呢部機本身係邊度嘅芯片啊？日本做嘅芯片，佢係可能佢哋嗰啲款係一樣，拔咧好容易嘅啫。如果你係 P90，你將開咗個 power 之後，你將兩隻腳放上去，佢係自動生物感應、自動着機。你只要校度數就得，但係佢哋啲機咧就唔係，你擺咗隻腳上去，你唔該仲要開關掣，仲要撳着，因為點解啊？佢唔係生物感應，佢唔係 PEMF， 或者佢只能夠單一種功能，一係就 PEMF 或者係太一支，絕對唔係兩者合二為一。當你一用你就知啦，甚至乎個底板只係放咗啲電熱板，咁你咪熱咯、暖咯，但係個效果咧都熱嘅，拔有冇我哋講緊嘅功能啊？頭先講嗰啲咁強嘅功能啊，絕對冇。所以唔好貪平，買咗啲假嘢嗱，咁就太可惜啦，係咪啊？到時候咧，你就貼錢買難受咧，咁你就無謂啦。咁喺市場上面咧，如果我哋要睇到嘅話咧，嗱好多啊，太黑黐係嘛？呢啲款式啊，甚至乎差唔多樣啊，差唔多功能啊，又咁講我都開心嘅，因為點解啊？如果你公司嘅產品，即係我哋個 Olilife 嘅公司嘅產品，冇咁嘅效果，你估上面有冇咁多人抄？同名同姓我俗稱係咪啊？有冇咁多人抄？肯定冇啦。如果你唔係真係好嘢，係咪啊？咁肯定係好嘢先有咁多廠家製造出嚟抄啦。咁但係抄咗得唔得啊？梗係唔得啦，係咪啊？又咁講啦。如果你要買蘋果手機，你會唔會上去淘多多買啊？淘寶加拼多多，你會唔會上去嗰度買啊？唔會，點解啊？喂，明知信唔過㗎啦，你做搞啲咁嘅嘢，又冇保養，又唔係真，甚至二手，甚至乎俾人拆個盒，係咪啊？或者水貨，
你明知㗎啦。如果有心買部咩啊？真嘅正貨、正品正貨喺呢度買嘅，一定係。所以安全，而且我哋所有產品，我哋都有咩啊？保險保養，千祈唔好諗住信大陸嗰啲話俾你聽啊，同款同級嗰啲咧，仲要升級版嗰啲你走去買，諗住慳咗少少，拔，哎呀，達到唔到嗰個效果。正如頭先講，你想買健康噶嘛，唔係買平噶嘛，所以唔好搞呢啲咁嘅嘢啦嚇。好啦，喺今日過程裏邊咧，公司咧已經買咗產品嘅責任保險5000萬馬幣。即係等於1000萬港幣，即係話用產品嘅過程裏邊，如果你遇到點啊，有其他嘅障礙或者問題咧，咁你會有產品嗰個責任賠償。咁我哋其中有一條片咧，就專講咧呢個機嘅好處同埋功能。好多時你哋坐低嗰陣時，咪見到我哋有播嘅。嗱，咁片咧，因為平時你哋可以隨時睇到咧，咁我就唔喺度講太多技術啦。咁我哋公司做咗好多啊，因為去新加坡公司，佢中文啊、英文啊、馬拉文啊、泰文啊都有嘅。你入去我哋公司嘅網站裏邊咧，你就已經咧可以揾到好多呢啲資訊噶啦。好啦，下一個先嚇。好，呢部機咧會難少少操作㗎嚇，一陣間咧要注意下。好啦，另外咧每一年嘅7月，我哋咧都會咧喺澳門就會開一個會議，就係發布新產品。咦，嚟緊嘅7月幾時啊？下個月就係啦。你估有咩新產品咧？唔知係咪啊？但係咧，我哋嗰個眼機咧就係舊年7月咧啱啱推出市場嘅啫。眼機好唔好啊？好好喎，因為咧我跟隨新加坡、馬來西亞都帶住去到邊用到邊，哇幾開心啊！上巴士有用，上火車有用啦，上飛機有用啦，咁係咪啊？係瞓喺張床邊都用啊！即係隨時隨地 portable 噶嘛，係咪？咁咪好好咯。咁兼且我哋仲要帶埋個火神吹我哋去到個酒店嗰度咧，哇日吹啦，夜吹啦，吹頭啦，吹腳啦咁樣，仲要咧又梗係啦，係咪？我哋帶晒啲產品去，因為我哋都見到好多親戚朋友噶嘛，咁我哋咧就可以周圍都吹得咯。我研發咗一個方法，我坐喺張床度，將隻腳放喺張床嗰度，跟住咧將個火神吹擺喺個大髀度，佢就可以幫我吹腳啦。點解要吹腳啊？有冇聽過人哋腳趾外翻啊？好多喎，我哋女士要做好多高踭。如果當你真係有腳趾外翻咧，你擺個火神吹喺個大髀度，佢直接唔使捧住佢，直接咧就喺度同你吹腳趾，哇！幾好幾好幾好，你個腳趾外翻咧有改善。已經有相啦，有好多朋友咧講咗佢嚟聽啦，證明到噶啦。好啦，眼肌如果你話喂眼肌有咩好啊？對抗衰老咯，損傷啊、炎症啊、循環啊。如果唔好嘅話咧，可以用佢。哇，眼袋啦、眼圈啦，係咪啊？呢啲都可以改善，最緊要係個視力改善。咁我哋有一個 PowerPoint 咧，即係好清楚講到咧呢個眼肌嘅功能點樣咧嚟用 PEMF 咧去幫助我哋眼嗰個效果。因為咧，我哋而家用緊咧呢部G1，佢特別咧搭載咗係7.8嘅 MHz 嘅超低頻嘅 PEMF 嘅舒曼波，因為有得調噶嘛。咁呢個舒曼波就係喺呢個眼肌裏邊，所以咧佢可以啟動到眼部嘅細胞去改善老花啊、老衰老嘅問題咯，組織嘅修復再生啦、黃斑區嘅問題咯，舒緩一啲眼部嘅炎症因為有陣時炎症、紅腫啊、脹啊，同埋血液循環嘅問題，佢都可以改善咯。好啦，好多唔同嘅科學研究咧，都話過俾我哋聽咧，佢點樣去幫助我哋，例如眼角膜個視網膜、眼角膜嘅鹼性燒傷咗之後點樣處理，都係可以嘅。你諗下，一機咁多功能，係咪大人細路都可以咩啊？用買一部機，你屋企有幾多人？唔止啊，你啲 friend 啊、朋友啊都可以一齊用。你當然要清潔啦，可唔可以用酒精抹啊？嗱，提一提大家唔好用酒精噴佢，因為咧佢始終嗰個人造皮，如果你有嗰啲叫做酸水鹼水嗰啲酸水係鹼水係咪？清潔嗰個酸水係咪？係我驚我自己撈亂酸水，咁同埋或者咧就係叫做次氯酸水呢啲，咁你咪可以噴乾淨佢咯。係啦，撳住嗰個咧叉電位咧，遮住嗰個窿咧就噴佢咧抹就得㗎啦。好啦，睇下先嚇，好。成個過程裏邊，促進健康，我哋嘅小家電，包括我哋好多地球人因為而家開始可以講多啲㗎啦，因為隨時有機會上咗火星啊、月亮啊、太陽啊咁嗰啲咧，有其他人㗎啦嘛，咁我哋形容自己叫做地球人養
陽光、空氣、水同埋地磁都係好重要嘅，因為我哋人體必須嘅。咁所以咧，我哋可以發揮唔同嘅功能。有啲人問咩叫做火神吹啊，或者有啲人叫做小神吹啦嚇。公司嘅正名咧就叫健康養護儀，就係呢一個咁手揸咁樣咧，佢就發揮咧 EMF 嘅功能吹出嚟嘅。如果假設有啲人有心臟起搏器，唔可以踩呢部機，你咪可以用呢個咯。係啦，好啦，空氣清新機巴馬負離子個淨化機就係呢部啦。我哋全場咁多人坐喺度，咁多人除鞋又除襪，點解冇乜味嘅？梗係啦，係咪啊？因為有空氣淨化機係嘛，幫到手。好啦，另外有個輕巴嘅水壺啦，有個 P90同埋 P90 Plus 嘅機啦，咁呢啲全部咧都可以幫助到我哋嘅。好啦，既然我哋知道有咁多唔同類型嘅產品或者好處幫到我哋，係咪都好想令到大家滿載而歸啊？包括你嘅錢包嚇嚟到呢度可以幫助大家認識多啲。如果假設有第二種問題啦嗰啲叫做咩肝硬化啊？荷包肝硬化。急性發錢寒，通常有呢兩種病嘅香港人都係咪啊？好，我哋想幫你解決，就算你唔需要解決，有第二個方法可以幫你賺下啲乜嘢 petty cash 啊！咁所以以下落嚟咧，我介紹另外一位第二位嘅講者，佢喺呢一方面咧就好有經驗啦。點樣教識我哋咧去認識呢間公司嘅制度，而令到我哋可以點啊？增加我哋嘅收入同埋財富好唔好啊？好自由自在咁樣咧就可以賺多啲。咁以下落嚟咧就介紹我細妹 Joey 係負責第二 part 嘅，唔該晒，唔該晒家姐 Vicky。哇，今日都人才仔仔喎。咁家姐頭先啱啱講咗我哋公司嘅背景啦，同埋產品嗰個威力啦，係咪？咁大家都想唔想咧？因為透過咧我哋自己用咗健康咧而唔覺意賺埋錢啊！冇聲氣啫，唔想賺錢喎。我諗相信。